Hello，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歡迎嚟到我哋新一集嘅 Camping Vlog 啊！咁我哋已經好耐冇拍片啦，至於啲開場白係點我都已經唔係好覺得啦。咁咧我哋已經好耐冇嚟過西貢 camp 啦。對上一次呢，我都唔記得咗係幾時啦，好似係上年水浪灣嘅事，真係好耐冇嚟過西貢 camp。之前次次都係去邊呢？都係唔知去邊度，我都唔記得晒。去大嶼山啦，又去邊呢？再去係啦，其他神秘地方啦。咁但係西貢真係好耐冇嚟啦，我哋都行下街啦，好唔好啊？都好耐冇嚟啦，我哋食個飯再出發。我哋一齊睇下今日嘅天氣，26.3度，濕度74%。大嶺落26.3度，熱死啦！準備咁咧，我哋而家咧就已經去到起點嘅位置，補充完啲物資之後咧，就準備開始咧徒步上山啦。至於今次去咩地方咧，係一個西貢嘅高山嚟嘅，咁啊上面咧都測試下啦。我哋之前好耐都冇出現嘅囂仔，但係其實都唔係啊，我哋今年都曾經出現過一次，係啊。咁啊，今日我哋就專登去一個開揚啲嘅位啦，咁啊就希望咧可以測試到入面背囊嗰隻囂仔嘅真正嘅實力咯。好啊，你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慢慢徒步上山，咁啊中途就再見各位啦，拜拜。Few moments later， 各位觀眾，我哋咧幾經辛苦，終於嚟到呢個不知名嘅山頭嗰度啦！哇，睇下全部都係霧啊！我哋仲諗住咧，即係大風啦，點知冇風，得霧啊！So far係啦，咁啊四周圍都係霧啊！俾大家睇下，哇，全部都係霧。咁你問我呢個邊度咧？其實咁大霧我都唔知啦，大家都唔知，所以就我哋不如 set 個 up 先咁樣，跟住晏啲就睇下啲咩搞作啦。不過冇嘢睇嘅啦，而家全部周圍都係霧，大霧籠罩四方啊！好啊，咁我哋set up 先。好，我哋就晏啲再見啦，拜拜。好攰啊！咁我哋 hea 下先啦。今次我想講咩呢？好啦，終於上到嚟呢個地方，咁梗係開翻張凳坐先啊！咁你唔開張凳坐，你真係好對唔住自己啊！今次呢，我真係夾晒 dress code 啊！你睇下呢件大地色嘅衫，加張大地色嘅 slow 拉凳，再加隻又係大地色嘅 Helios， 融為一體。真係好正 ，anyway 好啊。唞一陣，我哋再 set up 個型，再俾大家睇下我哋今日嘅 set up 係點啦。我哋繼續咧都用我哋親愛嘅囂仔啦、Narrow Two 啦嚟到高山嘅環境，咁繼續用高山嘅型啦。咁其實都唔係好高山嘅。終於咧 set up 完成啦！大家見到周圍越大霧都知咩料啦。咁啊，聽日肯定咧都肯定同佢講一定會濕嘅。一件衫又濕，個頭咧都 feel 到啲霧水，你明唔明啊？所以咧其實冇啊，聽日慢慢曬乾佢啦，翻屋企係啦。anyway， 我哋個囂仔就係咁啦，我哋幫我影翻啲大霧籠罩四方嘅相先。哇，越嚟越大霧，搞唔掂啊！睇個囂仔嘅寢室，咁而家我嘅感覺就係入邊都有好鬼焗㗎。所以今次又中伏，我哋 so far 咧每一次用囂仔都係中伏，除咗第一次去大嶼山嘅之前話之外，冇一定中伏，好似每一次拎佢出嚟都係伏地嘅，都係特別熱嘅，唔知係嗰排。anyway， 今日咧我哋繼續用我哋嘅Nemo氈啊，因為今日熱啲啊，所以揀張冇咁熱，而且又好似收得細啲啦，咁所以今日帶佢出嚟。睡袋方面咧，其實我都唔知帶啲咩嘅，我就係知道。我應該拎咗個睡袋，係啦，咁係 Reaco 啊，因為之前有一排我拎咗出去借俾人用，咁我唔記得擺邊啦，咁枕頭照舊都係Nemo㗎啦，咁啊睡袋咧我哋照舊都係將佢養一養啦，等佢發脹啦，咁呢個咧係 Reaco 嘅 Strict Light 5度啊，咁咧佢都唔係話真係十分之保暖咯，係啊，咁所以啱而家呢啲天氣用啦，又唔係凍又唔係熱。咁雖然頭先上山就好熱啊，咁啊，但係而家就涼翻少少。
希望今晚咧大風小息嘅情況下咧，我哋有覺好瞓啊！如果唔係，我哋都會幾慘。咁咪煎啦，咁配合埋我哋嘅電子泵，係啦，咁吸翻落去咧就好快可以吹脹啦。咁咧我哋都係鳴謝贊助啊，就係呢個電子泵嘅主人 Ben 先生啦。Ben 先生應該喺之後條片會出現嘅。咁我哋咧終於到咗夜晚煮飯仔嘅環節啦。咁咧我哋咧就今晚咧嘅餸菜啊都非常之簡單，就係咧呢個嘅脫水飯。咁咧我哋就煮咗個嘢咧，因為就好快咧，用啲熱水咧咁樣浸住佢咧，都好快咧就有得食噶啦。等大約好似10分鐘，我都唔記得啦。總之我覺得呢包脫水飯咧都幾好食嘅，即係對比起平時我哋市面買嗰啲咧，我覺得呢個更勝一籌咯。好啦，我哋時候要開爐煮嘢啦。是日晚餐啊，咖喱脫水飯食啊！耶！好，各位觀眾，我哋咧已經嚟到就寢嘅環節啦。咁啊，今晚咧都係非常之炎熱，雖然出面好大風，但係呢度其實都唔係飛到幾有風入嚟嘅。出面都有啲風，得閒就即係都有1-2陣風啦，但唔係話十分大。但係呢度咧簡直係一個溫暖嘅小窩居啊，係你感受唔到任何完全嘅寒意啊。咁我哋咧聽朝咧我哋就再起身，準時咧再見各位啦。不過聽日一定冇日出噶啦，係啦，所以都唔緊要啦。我哋聽日就姑且瞓晏少少，咁啊煮早餐，飲個咖啡，咁樣咧就落翻山啦，結束我哋啦一夜嘅行程。好，我哋聽日再見，拜拜。哎呀，拜拜。Tomorrow, day 2. 好，各位觀眾早晨啦。咁啊，而家時間7點幾，咁啊出面就已經好光啦，同埋都開始有啲熱啦，所以我哋就起身啦。今日煮早餐，今日準備撤退啦。我哋望下出面嘅環境啦，轉頭陣間見。早晨啊，各位觀眾，我哋咧一齊睇下我哋隻營嘅狀況。我哋隻營咧其實仲健在啦，咁但係真係好濕啊！琴晚全部水嚟嘅，少少啦。咁啊門口多少少啊。咁基本上咧就冇我想象中咁濕嘅，但係都濕噶啦。咁呢度咧就乾啲啦，可能要拉得直身啲咁樣。濕度又高啦，咁琴晚又唔大風啦，咁都係得嗰幾陣風，好少啫。咁所以咧，基本上咧，四周圍都好濕，咁又吹唔乾咁樣。咁啊，anyway 啦，我哋晏啲咧就帶大家附近睇下風景啦。
豬肉早餐咁樣啦，影下相咁樣，咁跟住就撤退噶啦。好，我哋晏啲再見，拜拜。睇下啲地下嗰啲水珠，我唔講以為棉花嚟嘅，但係其實係水珠嚟嘅。好啊，咁我哋望住個靚景食早餐啊！雖然出面咧全部都係霧啊，但係我哋當睇到有嘢啦。咁啊，次日早餐就係 A 品麵包一個，係啦 ，A 品麵包一個啦。咁同埋咧就係有呢個咖啡啦，咖啡係必須嘅。不過睇下陣間有冇心情沖啦，或者沖埋去飲咗佢都好嘅。好啦，我哋食個早餐先啊！好，又到咗大家最期待畫面就係執嘢咯。好，親愛嘅各位觀眾，我哋咧已經執拾完成啦。咁大家望下身邊嘅靚景咧，咁就知道咧我哋歡樂嘅時間過得快，又係時講拜拜。好啦，大家記得咧支持我哋影片啊！咁啊，下次咧出片再準時，各位記得 CLSS 4部曲啊！咁我哋咧就下次出片咧再準時見各位。翻落山即刻衝落去飲杯凍嘅嘢飲啊！哇，真係好熱！哇，好多烏蠅，唔係好多蚊。係啦，咁我哋哇走啦，大佬搞唔掂啊！好啦，拜拜啦，拜拜。哇！行咗唔知幾耐，終於返回文明嘅，有啲感動。我想去飲翻杯冰凍嘅凍檸茶。食嘅。